各位大家都知道咧，而家學校咧係喺八月尾嘅階段啦，今日8月28號，仲有幾日咧就應該係開學啦。開學今年嘅開學嘅情況係非常之特別嘅，我哋係雖然開學，但係咧就要用一個網上上課嘅方式嚟到進行。整個香港嘅中小學而家咧正係非常之辛苦，係去處理緊各種各樣嘅事務，因為咧呢個係從來未試過嘅情況。在这么繁重的工作当中，我们希望教育局能够真的支持学校，帮到手，能够令到我们的工作更加顺利。但是今天我想跟大家说，有两件事是令到教育界是相当之困扰的。为什么教育局在昨天是出了一份是这个叫做通用运用电子学习模式支援学生在家学习推展原则参考。嗱，呢一个咁嘅原则参考咧，如果能够早一啲出俾学校，等学校了解咗教育局嘅要求期望之后咧，我哋去策划准备新学年嘅工作嘅话咧，就一定好好多。如果能够喺今个月初做嘅话，又甚至乎更早嘅时间俾到学校，我哋喺之前嘅呢段咁长嘅筹备嘅时候咧，就可以考虑咗佢嘅谂法。其中一点咧，今日咧报纸都有报道嘅，就喺佢呢个参考当中咧，佢咧要求咧就系话喺网上嘅教学咧，一般咧系喺20至25分钟。一般我哋上堂我都知道咧，係35分鐘啊，40分鐘左右。咁而家佢嘅要求咧，就一般嘅網上教學咧，就係20至25分鐘。各位知道，而家學校整個行政工作已經安排好曬噶啦。跟住落嚟9月1號網上上課點樣進行？個時間表係點樣？如果有任何一間學校而家仲未編定時間表嘅話咧，嗰間學校肯定係好大問題，係嘛？已經編定曬時間表之後，你話你嘅時間表要由一個可能35分鐘、40分鐘改翻做20分鐘或者25分鐘，點可能啊？有乜可能喺呢個時候先至提出呢個原則性建議咧？這個係令到學校好難處理。尤其是今日咧，報紙已經報導咗，好多家長亦都可能期望就係、是、你嘅網上上課咧應該短一啲。嗱，雖然我哋知道呢個原則性嘅建議咧，佢係建議，但係既然你出得嘅話咧，你就希望咧學校大部分都跟嘅。我哋而家收到好多學校嘅講話就係、是，而家我哋跟就煩到死啦，冇辦法，根本都冇辦法可以呢個時候咧係改曬啲時間表。不跟的話呢，有可能呢有令到呢一些家長呢會有一個不同的看法。所以呢，我們希望政府如果你真的出一些行政通告啊等等的時候，你應該體恤學校前線的工作，給他們有充分的時間去做。我們教育局的官員是不是未教過書、未做過學校行政呢？他們怎會不知道在八月的時候整個行政安排已經很早的時候已經做好了，如果能夠早一點給到學校的話，情況就會好很多了。這個是第一點。第二點就是有關在復課之後，復課之後呢，教育局已經急不及待要進行一些重點試學和校外的評核，已經通知學校要做這方面的工作。我們問，如果復課之後中學、小學面對的問題多到不得了，我意思是復課即是恢復這個正式的上課的時候，為什麼在這個時候政府不可以暫時停一停這些校外的評核或者所謂重點試學呢？所有這些重點試學或者校外的評核都要用2日或者4日的時間來到去做試學，還有呢學校也都要有相當長時間去準備和事後的跟進，是
令到學校冇辦法專注喺我哋咧，係照顧學生嘅工作。呢段時間係學校好多大量工作要做嘅時候，我哋希望咧政府高抬貴手，唔好喺呢個時候咧，仲要搞呢個重點試學或者校外評核。至少喺幾個月裏頭，我都要暫停咗佢，唔好再做呢樣嘢。最後咧，我想喺呢度提一提，就係到而家為止咧。教育局仍然未能夠咧，係話俾公眾知道咧，個停課，應該話咧係網上教學，到正式復課，正式翻去學校復課嗰、那個安排係點樣？個時間係點樣？我哋知道咧，政府同學校方面咧係有一啲嘅溝通嘅，但係無論學校或者家長都需要有時間去準備。無論心理準備也好，或者實際上安排都好，因為一翻學咧，對於家長嚟講，佢都會考慮啊校巴嘅問題啊，或者咧佢啊呢、這個時候係咪已經準備好校服啊、書啊等等，好多嘢其實都要準備，甚至乎佢亦都要準備屋企嘅傭工啊、諸如此類嘅嘢。學校方面咧，亦都需要準備，所以咧，我希望政府能夠盡快話俾公眾知道有一個日子。呢、这個只係最快幾時係會即係恢復翻正式嘅上課。我諗呢一點咧，政府應該而家已經初步有啲諗法，但係咧我覺得最重要就係正式咧係話俾大家知道。好，有冇問題？想問咧，今朝啦，政府都公布咗個檢測個細節啦，咁啊，全民檢測嗰個細節今朝公布咗嘅。跟住咧，教育局局長咧就今日都喺Facebook 就出咗個 post 啦，咁佢就話已經去信中小學同埋幼稚園嘅家長老師咧，就希望佢哋都可以積極參加呢個社區嘅高級性檢測。即係覺得對於教育局局長親自表態要啲學生家長去參加呢個高級檢測，你有咩即係睇法？我哋最重要嘅就係所有老師、所有學生都可以係自愿地。無論佢係參加又好，唔參加又好，都係自愿嘅，不能夠咧係帶有任何嘅強迫性，無論係完全嘅強迫或者變相嘅強迫。我剛才喺內會嗰度咧都提問咗條問題，就係過去三年之前咧，當你飛嚟香港講即係演講嘅時候咧，政府教育局咧係曾經試過做一啲變相嘅強迫嘅做法。就係要求學校報數，咁咧令到咧學校咧就係要係去安排咧呢個咧係做呢個李飛嘅直播，咁好多學生咧去聽嘅時候咧都瞓曬覺。嗱，我哋講嘅問題就係最重要就係自願，唔可以有半分嘅強迫嘅成分。而家當楊潤雄提出呢、這、一個，即係佢呼籲冇問題，佢可以咧係即係講出。最好咧就係將所有嘅資料話俾市民知道，然之後等市民自己咧去進行一個好好嘅判斷啊，然之後自愿去做。但係如果呢、這個過程當中咧係有任何嘅變相嘅強迫嘅話，甚至乎呢個咧亦都可能咧嗱，用翻李飛當年嗰個情況咧，就係通過辦學團體或者學校咧去進行對老師或者對學生嘅變相嘅強迫嘅話。我哋都不能夠贊成，我哋亦都要反對，因為呢個咧係違背咗而家政府嗰個精神，亦都實際上咧違背咗咧市民嘅自願，同埋呢個咧係自主性啊！我覺得咧呢個咧係最重要嘅，就係能夠充分尊重老師同學生同埋家長嘅自願。I think we can still record it. You know, 3 years before, when Mr. Li Fei from Beijing came to Hong Kong to deliver a talk, the EDB decided to ask the schools and the sponsoring bodies to report the numbers of schools that participated in the transmission of the talk.
It was one of the very vivid examples that we can cite that, you know, that will involve some sorts of, you know, power, the use of power to press the schools to participate. And this time, I hope that we won't repeat any kind of this kind of situation. We hope the EDB, we hope the government to fully respect the, you know, the will of the people, including teachers, students, and the parents. They should, their autonomy, their own decision should be respected. What the government should do is to provide sufficient information. You know, they can try their best to convince the parents or the teachers, but at the end, it should be the teachers, the parents, to make the final decision whether they or their children would participate in the test. So that, I think that is the most important. 我想問就是人大常委公佈了決定連任立法會議員的任期至少一年，但暫時都好像未聽到議員你究竟是接受留任，還是會是看民調結果再決定呢？第二就是你是會不會同意，就是政府或者坊間機構是公佈有失德教師學校的名單呢？第一個問題就是有關我的意向，我其實之前都講過了，我個人是傾向這個是留任的。 但最後的決定呢，我都會去徵詢翻教協同埋咧，亦都睇翻民主派即係整體嘅一個即係將來嗰個取向。第二個問題呢，就有關學校嗰個即係嗰個公佈嘅問題。學校公佈問題呢，個學校名單公佈問題呢，就頭先記者所講，好似我聽到呢，就話失德嘅學校，但係冇呢樣嘢㗎。 咁咧就係可能學校裏頭有一啲即係所謂被判嘅失德嘅老師，但係我呢度咧想講嘅咧就係喺我哋嘅好多嘅做法當中咧，我哋都唔會咁樣做嘅。譬如話，如果有罪犯喺即係某一個地方嗰度嘅話咧，我哋唔會話即係將所有嘅呢啲問題咧都會啊呢間呢個地方係曾經出現過罪犯嘅，我哋咧就會公佈出嚟。 我哋要視乎每一個嘅具體嘅情況嚟到去做決定。如果我哋講嘅係所謂失德嘅情況咧，係如果係老師係喺呢個情況裏頭有咁嘅情況嘅話咧，或者我將佢換個方式再講一次，就係如果喺學校裏頭。 老師係有一啲嘅被判嘅情況嘅話咧，我相信係應該按照翻現行嘅制度嚟到去處理。呢個咧係如果你話係公佈嘅話咧，我覺得我哋一定要從長計議，而我初步我覺得係呢個係唔應該咁樣做嘅。好，仲有冇其他問題？好，thank you，